聽障幼兒咧，其實佢哋個復康潛能咧，其實好大嘅。佢哋受惠於個聽覺科技嘅發展啦，其實佢哋係可以每一日都有好大嘅進步，可以由唔識講嘢去到可以好流利咁同人溝通。其實一個有系統嘅訓練去幫佢哋追翻嗰個語言嘅進度啦，同埋一班有能力嘅有經驗嘅老師或者治療師咧，可以提供到一個針對性嘅訓練咧，其實亦都好重要嘅。春天潮濕，佢個名叫咩名啊？靚靚，講得好好，佢個名叫做靚靚啊！其實龍福會咧，我哋由1976年開始去到而家咧，其實我哋已經有50年啦。咁我哋係下有2間啦，包括係白普利幼兒中心同埋尚德幼兒中心啦。另外我哋有1間早期教育及訓練中心。另外咧，我哋仲有一個由公益金資助嘅叫約翰賽斯中心聽障兒童家長課程啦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其實近呢10年都開展咗叫做到校學前康復服務嘅。其實我哋龍福會咧，而家最核心嘅教學方法咧，就係叫做綜合溝通法啦。咁佢就其實係透過口語啦、手語啦、手勢啦、一啲嘅讀唇啦、一啲嘅拼音符號啦，甚至乎一啲嘅圖像啦、文字啦，去一啲嘅書寫嚟到幫助小朋友咧，佢哋一種嘅溝通嘅方法嘅模式嚟嘅。我哋咧運用嘅時候啦，未必話係會單一咁樣去運用啦。我哋會按翻小朋友嘅狀況，因材施教啦，去取長補短。而家嘅聽覺科技儀器咧係好先進啦。我哋咧係會幫助佢哋喺0至6歲咧呢個語言咧黃金期咧，去幫助佢哋發展佢哋嘅語言嘅。其實有一個小朋友咧，佢就好遲先至發現聽障，佢3歲8個月左右先至確診啦，亦都錯過咗好多黃金期嘅時間。咁但係媽媽同埋小朋友咧，其實都好渴望，希望可以學習到語言同其他小朋友去溝通啦。咁所以我哋嘅老師亦都即係唔放棄咁樣去同佢用咗好多方法去練啦。見小朋友都好努力。咁慢慢去到而家小朋友升咗小學啦，都見佢其實喺個校園入邊嘅同其他嘅同學都好開心咁樣去溝通。曾經我有個學生啦，當時佢仲講到少少嘢，不過個整體語言啊、表達啊、理解啊、發音都好論盡嘅。咁咧媽咪就好堅定想入學嘅，咁但係反而爸爸咧就好抗拒。佢認為咧小朋友入主流都已經可以幫到佢啦，反而就好擔心啦。如果入特殊幼兒中心會唔會限制佢嘅語言發展嘅？咁到後嚟啦，咁個小朋友真係入讀咗啦。咁咧爸爸咧由初期即係抱住好懷疑嘅態度啦，到後期咧都其實都好認同個小朋友，無論係語言啦、認知啦、情緒行為等等嘅發展都有好大嘅進步。一般喺公立醫院入邊咧，其實而家已經有新生嬰兒聽力篩查啦。咁如果喺篩查入面咧發現咗佢係懷疑聽障嘅小朋友咧，其實就會轉介去耳鼻喉科做進一步嘅檢查嘅。如果真係確診咗小朋友係聽障之後咧，其實一方面咧就會轉介佢去教育局嗰度去配助聽器啦。同時亦都會按需要睇下個小朋友需唔需要做人工耳蝸手術啦，咁就再做其他嘅排期或者檢查啦。咁另一方面咧，其實就會轉介去兒童體能智力測驗中心嗰度，就經佢哋入邊嘅社工啦，就會轉介去輪候社會福利署嘅資助學前康復服務嘅。其實我哋龍福會咧，我哋都有唔同嘅學前康復服務啦，都算係一個一站式嘅支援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希望能夠因應唔同小朋友嘅情況啦，可以盡力把握到佢哋嘅語言發展黃金期，幫助佢哋建立溝通，進入主流嘅教育，令到佢哋咧融合得更加暢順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好歡迎家長，如果佢哋面對有聽障嘅小朋友唔同嘅疑問啦，佢哋都可以隨時咧去聯絡我哋龍福會。等我哋可以陪住佢一齊去行嘅。期間咧，我發現聽障兒童咧嘅潛能無限嘅，咁我哋要與時並進，學習好多嘅知識，幫佢突破嘅限制。咁樣我哋相信冇學唔到嘢嘅學生，只有唔識教嘅老師。即係其實小朋友每日一少少嘅進步咧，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返工嘅動力嚟嘅。所以見到佢哋嘅成長啦，特別係佢哋畢業禮嘅時候啦，其實我係有啲眼淺嘅。如果佢哋一唱謝謝老師咧，我就有少少好感動㗎喇。